你又點啊？喂，係你好，你又點？喂，係咪連上我啦？係你又點啊，靚女？小燕姐姐，你係聽到嘛？聽到，你又點？買嘢定係講故事嘅？小燕姐姐，你買嘢定係講故事我啊？我今日你呢度連線，真係想叫你幫下我，乜鬼？乜嘢事？我整大聲音先，聲音好細啊，等陣。好大聲啊！你講啦。我啱先我嘅聲音好細，我依家聽到啦。你講。我今日連線真係同你叫你幫下我。你嗰度再開風扇，你唔好開風扇得唔得？呼呼聲。好，可以。翻咗風扇。就係咁樣咧，我講下我嘅故事。我真係我嗰條命好苦然後咧即係話我同我個女就係我個女個爸爸真係結婚咗一年多咧，然後成日嗌交。你到底點㗎？你講你個女㗎係咪？今日連上嚟。唔係我個女，我個女真係我個女嘅老豆真係，即係我以前同佢結婚一年多，真係未生細路仔，然後喺屋企成日嗌交，感情唔好，嗌交以後我自己就之後出去打工，出邊打工。你慢慢啲講，你講嘢咁快做乜鬼啊？因為打工咧，有啲緊張。你唔使咁緊張嘅，你講你個女係咪？定係講你個老公啊？我係講下我自己嘅嘢，即係話我出去打工，識到另外一個男仔啦，然後咧又同佢喺埋一齊，之後咧同佢又有咗 BB 係咪？你嘅意思即係話你結咗婚，你係有老公嘅，後尾你走咗去打工，又識咗第二個男人係咪？係。然後同嗰個男人又有咗 BB，然後咧我就諗住想跟以前即係第一嗰個想同佢離咗佢嘅，同佢離咗，然後咧，但係又覺得又唔好意思，又係同嗰度人又唔好意思，然後咧，所以又唔敢講俾佢聽，然後就偷偷地同嗰個外地嘅男嘅，真係佢喺外地嘅。我以前我老公喺本地㗎，然後同佢偷偷地同佢有咗細路仔，又翻咗佢屋企啊，生咗個仔。即係你咧背住你老公，跟住第二個男人去生咗個細佬哥係咪？係。生咗個細佬哥，然後咧，去到佢屋企先發覺佢嗰度地方同我哋又唔同啊嘛，然後呢啲環境又唔同。點唔同啊？我哋嗰啲生活習慣又唔同啊嘛，生活習慣又佢嗰邊又比較窮，然後嗰個依家發現咗佢嗰個我真係嗰個男嘅好食懶做嗰種，即係話冇咩出息啫。之後我又掉低個仔，又翻咗以前嗰度去，翻去以前嗰度。即係翻去以前個老公，即係翻去之前嗰個老公嗰度。係翻去以前嗰個老公嗰度去，然後咧，又有咗個女，之後又有咗個女。又生咗個女。係生咗個女，同第一個老公，第一個開始就未有生細路仔㗎，之後跟到另外一個就有咗仔，之後即係仔大嘅，然後又翻咗嚟，又再生咗一個女。生咗一個女咧，聽唔到啊！你冇信號啊！生咗個女又點啊？同佢一齊生活就咁樣。生咗個女就同你個老公一齊生活，養住個女係咪？喂？係啊！之後你聽到未啊？聽到，你繼續講啊！有冇聽到啊？聽到，有冇人明佢講嘢㗎？明嘅打個一啦。明嘅佢打個一啦。你有冇信號啊？呢個姐姐有，我有信號啊。咁你講啦，聽唔聽得到啊？聽唔明啊？唔明嘅連上嚟講。聽到，我聽到。我明白啦，佢嘅意思即係話佢同兩個男人分別生咗個小朋友，第一個佢喺婚內出軌，識咗個男人，生咗個仔，後尾嫌個男人窮，又走翻嚟揾翻個老公，後尾又同個老公生翻個女，係咪？
生翻個女，然後咧就諗住咁樣生活落去就咁樣啦。之後點知就之後嗰個老公又帶埋個仔過嚟揾我，又過嚟揾我，咁我邊個老公啊？個奸夫係咪？即係我個仔個老豆啦，我個仔個老豆佢又帶咗個我過嚟揾我，但係我又睇到個仔心又軟，又諗住又諗住又跟佢翻嚟呢，又跟到佢一齊住，然後咧俾我嗰個老公知道咗。哦，即係你佢帶埋個仔嚟揾你，又揾到你啦，你又走翻去同佢一齊瞓覺定係住啊？一齊生活咯。一齊住，然後咧又俾嗰個老公，俾我嗰個老公知道咗，你都極品嚟嘅，又嗌交，然後係之後我哋就離咗咯，同佢即係同我個女個老豆之後又離咗又跟埋嗰個仔個老豆。哦，離咗又跟翻個仔個老豆。哦。然後咧，到咗我個女6歲嗰陣時，由我嗰個前夫啦，即係同佢離咗啫。我前夫之後，佢又揾咗一個女人，當時咧我又唔想，我又驚佢對我個女唔好，我又叫佢冇結婚，帶埋個女。即係，但係佢之中又同嗰個女人結咗婚咯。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你勸你前夫唔好結婚，但係佢死都要結婚係咪？我怕佢即係怕佢嗰個女人咧，即係怕佢後邊嗰個老婆對我個女唔好。然後佢後尾佢之中結咗婚，然後我個女16歲。始終都要結咗婚，你嘅意思即係？咁佢唔應該結婚嘅咩？我諗住真係諗住怕佢對我個女唔好，諗住怕佢對你個女唔好，咁點解你要嫁？你要揾個第二個男人啊？你唔同你個女個老豆啊？咁我哋已經嘈交嘈咗，即係話好似都好冤啦，都唔可以係咪一齊咯？咁梗係啦，你走去同第二個男人瞓覺又生埋仔，咁你話可唔可以喺埋一齊啊？係咪啊？冇辦法，又係之後到咗我個女16歲嗰陣時，佢我個前夫又因為意外又走咗。啊！咁又點啊？然後佢留翻2套房，即係留翻2套房，一套房俾咗我個女，一套房俾咗佢依家嗰個女，即係依家嗰個女人啊，即係話佢後邊嗰個老婆。咁都好正常啊！你有咩見解啊？即係冇咩，即係話冇咩見解，即係我咁樣講，然後咧，然後你依家咧，我嗰個仔都大個啦嘛，依家咧喺外邊真係好唔生性啦，又係欠咗好多債。我依家想翻嚟揾，叫嗰個女佢個套房，即係我個女個套房咧，佢係俾到呢幾年俾到我打理嘅，然後嗰啲租我出租，我去出租，但係我想叫佢賣咗嗰間屋同嗰個仔還債。哦，咁你都諗得出嚟嘅？啊？咁係冇辦法，都冇辦法。辦法。你想賣咗佢嗰間屋，咁你女制唔制啊？佢唔制咯，所以我想叫佢上嚟，叫你同佢勸下佢，即係幫下佢個阿哥，幫下我個大個仔。維尼，我等下幫你啊，維尼嚇。咁你都諗得出嚟啊？你約咗佢連麥係咪？係啊。我真係唔知道點解你可以連上嚟，我飲啖水先得唔得啊？可以。唉，你叫佢連上嚟啊！我有3個未連麥嘅，我連啊。好。喂。我講兩句啦，你話
叫你個女買你等等先，佢有冇連咪嘅？佢有冇連咪上嚟㗎，姐姐？嚇佢咁你咪叫咗你個女連上嚟，佢有冇連上嚟㗎？你有冇連上？連上未啊？菲菲有冇連上啊？你要問下佢先得，我鬼知佢有冇連上啊？哦，我問下佢，菲菲，我問下佢哦。哦，你即係你約咗佢嘅？係啊，你等等，有幾個連咪嘅？你等等我啊。哦，冼姐姐，晚上好。喂？我唔係佢個女。哦，可能匿名嘅暫時離開嗰個係喎。啊，你嗱有啲人連咪想同你傾下偈啊，呢個姐姐。我點稱呼你啊？嗰個姐姐啊？喂？啊，你問我嘛？係啊，我點叫你啊？我點稱呼你啊？哦，叫我娥姐啊。哦，娥姐，咁我哋叫你娥姐啊。嗱，冼姐姐，我同一輝嗰個講兩個落去啦，好冇？啊。嗱，呢個一輝哥你第一呢個係你即係佢個親生父母，即係親生爸爸留俾佢個遺物，係冇可能變賣嘅。因為佢要留翻嚟做紀念啊，呢個係永遠都唔可能變賣嘅。咁啊，你個女還賣咗個間屋係冇可能嘅事情㗎啦。我來啦。哦，咁你落去啊，你自己 cut 落去啊。呢個娥姐啊，你咁樣做人阿媽咁樣得嘅咩？而家救人要緊啊，所以我想你個仔唔生性，你個仔唔生性欠人錢，你嗌嗰個女嚟幫你個仔還債，你咁都得嘅咩？你配唔配做人阿媽㗎？個仔個女都係心頭肉，我都係冇辦法。如果有辦法嘅話，我都唔叫佢買。我問你啦，咁如果你個女要結婚啦，暫時離開嗰個係咪咧？暫時離開嗰個係邊個嚟咧？你會嗌你個仔買間屋俾錢俾你個女啊？都會。喂？你自己啲道德敗壞嘅人。喂，係你好啊，你係邊？係咪我啊？係你啊，你係邊位啊？我係女嘅，我唔係菲菲，我係嚟聽故事嘅。哦，咁你連上嚟做乜嘢啊？你講啊，你繼續講啊。係咪我講啊？係啊。係啊。咁樣第一買嗰個女嘅唔可以咁樣嘅，人哋佢前夫留下嗰啲遺物係俾個女嘅，你個仔係犯咗錯，你要自己叫你個仔去承擔責任啊嘛，喂，我又連多個匿名連麥上嚟㗎，喂，係你係咪嗰個菲菲啊？係啊，我係菲菲啊。哦，你媽咪叫你連上嚟㗎係咪？係啊。咁你連上嚟，佢叫我勸下你喎，菲菲。嘅目的係乜嘢啊？菲菲，喂，你知唔知你我聽到媽咪嗌你連上嚟嘅目的係乜嘢啊？我唔知啊，佢係咪想叫我賣屋啊？係啊。係啊。你點諗啊？賣屋，佢點解可以講得咁輕鬆㗎？嗰間屋係我老豆留俾我㗎，我點解要賣咗佢幫佢個仔填數啊？仲有啊，我間屋嘅租咧咁多年攞咗去搞啲咩啊？你聽唔聽得到啊？阿娥姐。菲菲啊，即係話嗰啲屋嗰啲收咗嗰啲租，我嗰啲幾年唔係啊，你哋讀書啊、生活啊嗰啲用都用咗去啦，係咪？我依家真係救急啊，真係救命要緊啊，真係冇辦法。如果唔係，我都唔叫你咯。我問你啊，
你有冇你好當過我係你嘅親生女啊？你等我聽埋先啦。我問你啊，你有冇當過我係你嘅親生女啊？呢幾年我咁渴望又冇愛，你有冇俾過我啊？你成個心就得個男人同嗰個仔，你有冇諗過我感受啊？我老豆突然之間走咗，你好心接我過嚟住，但係你有冇真係真心關心過我啊？我點唔關心你啊？係咪？你係我親生個女，你食嘅用嘅，我幾時虧待過你啊？係咪？你唔好再講啦！你為咗嗰個男人唔要我同老豆，其實我好憎你噶。後尾咧，老豆突然之間出咗事，我個心好痛啊！我以為你終於識愛我，你先接我翻嚟噶。但係我去到你屋企，你嗰個變態老公對我做過啲咩？你自己心知肚明噶。做咗啲乜嘢啊？娥姐做咗啲乜嘢啊？娥姐，做咗真係唉，嗰啲嘢我都唔想提，嗰啲嘢啊，嗰個輝輝嗰啲嘢過咗去就唔好提啦，真係。娥姐啊，啊等等先啦，中田大叔，到底咩事啫？娥姐，娥姐，喂，等我講幾句唔得閒啊，我講幾句你講啊，走啊。中田大叔。喂，等下個菲菲啊，我講你聽啊，菲菲。你講啊，我聽到啊。係，你嗱嗱聲聽日翻去揾人換咗把鎖，拚你阿媽走。佢要錢好，要乜嘢好微型嘅呢個人啊，唔好用噶呢個人，快齊一個。我哋養你，個老豆俾間屋你，仲要收埋租，仲要揾埋個錢，嗰個係唔係你大佬嚟㗎？嗰隻叫做狼狗，知唔知啊？冇同佢搞啊，搞人啊！不如先了解下先啊，大叔。走啊！去咗咯，未值得幫啊，未使了解啊！個女人已經勾心鬥角生到佢件嘅。已經違背婚姻，生咗個仔。阿中田大叔，你等等我閉你咪，你黐咗線啊！你等下先。唔得喎，你串咗咪啊，大叔。喂，唔得啊，大叔串咗咪啊，大叔。啊，你繼續講。你繼續講。唔係大叔串咪係邊個啊？啊，你繼續講。係你自己啊！唔係我啊，第二咪串咪啊。第二咪係邊個嚟㗎？阿飛，你聽唔聽到阿飛？我聽到啊。阿娥姐呢？聽到。啊，咁你講啊。阿飛啊，飛，我真係冇辦法啊！係。你講埋佢啊！喂，娥姐，你講埋佢啦。阿娥姐，你點樣？娥姐？即係話我想仲叫菲菲我個女啊，幫下大佬，即係話佢話我點樣，即係話同一個阿媽生嘅，佢都係你個大佬係嘛？即係話依家就救人要解。等陣，阿娥姐非親非故，佢係你個仔，唔係佢大佬。講完，你繼續啦。同樣嘅血嘅係嘛？阿菲菲，我問你一句話，你行到過去佢哋屋企覺得唔開心咩？菲菲，我覺得好似寄人籬下咁咯，根本就好似我唔存在，我唔係佢親生嗰種感覺咯，俾我就好似係外人咁咯。你個繼父阿菲菲啊，你係咪應該講你老豆個男人對你做咗啲乜嘢啊？係啦，我好想知係咪對你嗰個男人都係一個渣男嚟噶，佢係咪侵乜咗？你唔使咁激動，係咪侵乜咗啫？你答係定係得啦？佢趁我阿媽翻工，趁我瞓覺摸我啊！我話俾你知，你都唔信。乜嚟你啦？我話俾你知，你都唔信啊！好啦，到你翻夜班啦，佢綁住我，佢隻手仲塞入我褲入邊，我好痛啊！我求佢放過我，明啦，唔好講啦，唔好講啦，菲菲唔好講啦，唔好講啦，知啊，明啊，得，明我哋明。娥姐點啊？你覺得應該點樣做啊？娥姐，我出聲，娥姐。我覺得就係我依家想救我個仔，救個仔。咁你覺得你老公咁樣做有咩問題啊？冇問題啊？你覺得？
我姐，我覺得我話係唔啱，係唔啱，但係咧我都為咗個仔就咁你信唔信真係為咗個你個女啊仔同個女。當初同你講，你係咪唔信你個女啊？你講啊！我都唔想理佢，只話就諗住唔自己想嘅你啊！仔同你枉為人母啦，係咪啊？我都為只顧你自己開心，係咪啊？菲菲，咁你為個仔為個女啫，唔知你噏乜春？啊！個仔而家真係嗱，今日阿小姐姐呢個咧有錄屏嘅，你如果係而家係想揾毛子叔叔嘅話咧，都可以用呢個錄屏去做證據㗎。好好好，到時我私信你，你發呢啲人一定俾我，要真係唔驗證啊該晒啊！好。菲菲啊，你呢個阿媽唔配為人母㗎，佢禽獸都不如啊！我建議你拉黑你阿媽，唔好同你屋企人來往，你當你阿媽死係絕咗，對唔好同佢來往啊！真係聽見聽火滾啊！哥又見到你啦，同呢啲人唔好話你當佢唔存在呢個世界，你當佢4月4號嗰日走咗，成家人走咗，唔好話去幫即係話佢。呢啲你作為一個阿媽，你作為一個阿媽，連個女都保護唔到，你好意思連上嚟要個女去幫你救佢，憑咩啊？所以我話佢冇保護啊，Sam 哥，佢放任不理啊！苦你有你嘅冇當呢個命，女係你親生㗎？你自己命苦，點解將你嘅苦命嫁主人喺你身上？咩叫過咗去啊？救我個仔，我而家就想嗰條救我個恥辱啊！仔。你知唔知道佢個陰影對跟住你一世啊？唔係啊，我出問你啊，正話你哋唔好出聲字啊！你哋唔好出聲字。菲菲，我問下你今年幾大？而家即係話呢件事已經過咗去啦，但係我而家在目前我就想救我個仔，又係菲菲嘅大佬親大佬。我姐你收聲先啦，小娟姐姐想問阿菲菲幾多歲啊？啊，菲菲，你今年幾大啊？我今年18歲啊！你幾時發生呢件事㗎？呢件事就喺前一段時間放假，佢接我翻屋企嘅時候發生㗎。都係呢年裏邊發生嘅，你已經過咗16歲㗎啦。點解你唔多謝你咁你成功佢啦。我懷疑下，嘅？我懷疑呢個一個局嚟嘅。你明唔明我講咩？菲菲，你千祈唔好去屋企啊！我同你講，我明啊，你千祈唔好去屋企啊，住都唔好住啊！你千祈唔好買間屋啊，你自己攬住啦。啦。菲菲，真係斷絕啦你依家人嗰啲家禽嚟㗎，唔好同你我真係嬲到震啊！我真係嬲到已經，我一真係係啊，嬲到震啊！我真係好太而家過分啦！點解你佢老母可以10幾歲？為咗個仔點解你喎，當時唔係啊，小即刻娟姐姐，我記錯咗啊！呢件事係我16歲嘅時候發生㗎。咁點解你唔識攞起法律武器保護自係咯？點己？解你唔去報警啊？報母子叔16叔？歲你上學，因為我同埋唔敢電視啊！點解唔敢啫？你唔敢去助紂為虐，我明㗎佢得 Sam 哥寸進尺啊！明啊，因為佢 Sam 哥冇人我明幫佢啊，㗎，聲因為哥。佢冇咗，Sam 哥我明㗎，因為佢冇咗家長啊，因為佢爸爸走係咗啊，佢唯一嘅依靠係佢媽，個死人媽就放任不理。我理解佢嗰種無助。我想問咧，佢阿哥做咩？佢嗰個哎呀阿哥咩事啊？我啱啱聽唔到啊，淨係點落得到發生咩事要啫？告佢阿哥啊？賭債？哦，咁抵死啦，由得佢死咯，咁咪真係㗎，賭債唔使㗎，唔使幫，由得佢死阿菲菲，我啦。想問一問你，阿菲菲，嗰間屋依家係咪你名下㗎？係啊，嗰個男人佢爭咗50萬嘅債啊！而家佢要我賣咗呢間屋嚟還你啊！你係你冇18歲菲菲啊你而家咪讀緊書㗎買咗間屋嘅話，你哋只留落街頭㗎咋？你可以千祈唔好將佢買呢間屋啊哋管晒出去，菲菲，因為你18歲有資格、有權利，將呢班人全部掃佢出街，拎佢出去雷劈都好，冇錯冇俾佢住你間屋。冇錯，你同佢係冇任何血緣關係。至於你呢個阿媽更加冇去認佢，佢從來冇當你做過親生女，佢只不過見你仲有間屋想利用你賣咗你，跟住攞腳對伸埋你出去。唔係啊，菲菲啊，你而家係出嚟做嘢啊，定係點樣㗎？我仲讀緊書㗎，我而家讀緊大學㗎。
大幾啊？大學你可以申請嗰個我而家讀緊大一啊。唔緊要，唔緊要，你可以貸款嚟讀書嘅。你喺邊度讀書啊？喺廣州定喺邊度？你唔好靠呢啲人啊我喺廣州讀書啊。哦，真係嘅，你唔需要依靠你可以申請嗰個學生貸款呢一家人。係，你可以申請。呢個我知，我都有了解過㗎。嗱，你唔需要，你將佢成家人掃地出門，冇俾佢入你間屋。你有權將佢哋趕出去。至於你阿媽咧，你當佢4月4號嗰日雷劈咗啊！佢從來冇當過你係女啊！你爸爸呢邊仲有？菲菲，你爸爸呢邊你仲有冇親戚㗎？我爸爸呢邊我仲有一個媽咪㗎，佢而家供緊我讀書啊。即係你呢個繼媽係對你好好嘅。係啊，呢個先係我個媽咪，我而家同你佢聽下啦，嗰個親生嗰個，親生嗰個你聽下，嗰隻狗叫乸。咩叫媽咪啊？咁我係邊個啊？你話我係邊個？你係我生嘅，垃圾我係你邊個啊？你係垃你圾。生我啫，你有冇負責啊？你生咗我出嚟，你有對我負過責任咩？啊？我都有養你㗎。你而家要聯合你呢個你呢個繼母，即係你呢個阿媽。我嗌上面嗰隻係隻狗乸㗎咋嚇？你聯合你阿媽趕走呢班狗仔狗乸狗公。唔使聯合，你直接可以將今日呢個小院呢個會有錄屏嘅，你揾369咧，作為可以幫到你嘅，作為可以證據嘅。你話你養我啊？咁你就咁樣俾嗰個男人蝦我啊？嚇？佢只不過你你就咁樣睇住，你都唔我懷疑嗰隻狗你咁蝦你係一個局嚟㗎。你一直都生嚟講嘅嘢啊你一直都話我係親生噶，但係我真係唔知道，我真係一啲都感受唔到你對我個愛。愛啊！佢唔踩腳，佢想挖個氹拱你入去啊！愛！而家係我媽咪保佢已經踩咗個護我氹咋，佢已經挖咗一個你挖氹啊，Sam 哥。緊個氹去裝你入去啊！依家菲菲，你點解仲叫佢媽媽佢已經挖咗一個氹，你唔需要佢已經挖咗嚇。一個氹俾佢裝咗落去啦，Sam 哥。佢而家想挖第二個氹啊！菲菲啊，我先係你親生阿媽嚟㗎，呢個女人。你咁叛逆㗎？吓？阿老母，你真係講呢啲咁嘅説話，你都廢嘅。我係你親生阿媽嚟㗎。你個女俾人咁樣蝦法，你個親生女啊，俾人咁樣蝦法啦。我先係你點解你阿媽可以你唔好喺度講嘢啦，好唔好啊？我姐，你講緊啲乜嘢啊？喂，個女今日俾人蝦法啦！喂，喂，有冇人聽到？我姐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吓！你個女今日俾你嗰個咁嘅老公蝦法啦，你嗰個男人蝦法啦，你係唔相信佢啊？係咪啊？你而家淨係識得話顧住自己個仔，我都咩都唔理想我個仔，而家嗰件事過咗去啦，嗰個救你條命咩？賭債永遠冇得填啊！同你講，少遠姐姐，少遠姐姐，你知唔知啊？啊，你知唔知啊？當時佢咪綁住我手啫，佢將佢綁住咗。講真啦，人哋後母仲好過你啊，親生老母。檢討下啦你。阿娥姐你仲好意思連上嚟？個娥姐你知唔知醜娥姐？佢唔係佢連咗上嚟都好嘅，等阿菲菲學翻咩啊嘛，唔係阿菲菲都好無助嘅，俾佢咁樣糾纏，係都要死都話要救佢個死人仔。救個仔，你講乜嘢啊？娥姐我都唔知打乜鬼。我命要緊啦而家。吓？命要緊喎，命要緊啊！個仔命要緊啊！咁你個仔命要緊嘅，但係唔關佢事㗎吓。雖然話唔關佢事，但係佢係佢個女，係佢個細妹，真係爆粗啊！嗱，唔好爆粗啊，因為第二次啦，封號啊。阿菲菲啊，我聽到。你聽住，第一，你可以收翻間屋，你係因為你係擁有，你係間屋18歲，你自己有權力收翻間屋度出租。
至於呢三個垃圾咧，你掃地出門拉黑佢，換個電話號碼，換晒 number 佢，冇俾佢揾俾你。你呢間屋你有權自己出租，收到嗰唔係啊，啲做佢生意自己租緊嘅，啲租金俾媽咪啊，佢話。冇，係啊你同個租客講，你終止佢呢份嘢，因為你可以將佢成係假嘅。唔係啊，我同你講咧，你唔好成日一口一個你阿哥啦，嗰個係你嘅仔嚟嘅，同咩阿哥你生兩個出嚟就係人哋阿哥嚟嘅咧咩？你都要人哋認㗎，你唔好你一廂情願咁要人哋叫佢做阿哥喎，你一多鬼餘嘅你真係。你做人可以一廂情願㗎嘛，係咪？嗰個係你嘅仔嚟㗎，係明確嘅。佢嗰個阿哥，你嗰個阿哥做咗咩啊？你話呢個妹有冇做過嘅嘢？急㗎，好急㗎呢件事，你冇急都冇用啦聽，就去火化場啊，送去火化場啊！嗰啲人唔識你嘅。你唔好聽佢啦，菲菲，即係所有嘅人都建議你將呢三個嘢掃地出門，拉黑佢，唔好再同呢啲人來往。人哋發覺氹上一腳拱你入去。雖然佢講話嗰個鵝仔啱啱嗰啲係咩債嚟嘅？唔知咩債啊，幾廿萬嗰啲佢講。冇你嘅一真嘅，因為呢個唔配做人啊！佢呢個做媽咪啊，佢為咗要從你如果係賭債，使乜還啫？根本都唔使還嘅，叫佢斬佢一脱一擔擔。你哋兩公婆，你收聲，收聲！你聽到未？你哋兩公婆就將你哋兩條命咧就壓咗出去救你嗰個仔就係啦。如果救唔到嘅話，你個仔嘅話啲咩上嚟追債嘅時候，要攞咩將佢個手咩斬咩落嚟嘅話，咁如果佢一日唔斬落嚟嘅話，咁啊講真啦，成世都去賭，你唔通成世都去睇佢咩係嘛？斬咗落嚟，佢咪冇手賭啦，係咪先？親啊！嚇！我都唔知你講乜嘢啊，我姐。菲菲，你冇聽，只係俾佢咪聽呢個聲，你落去。唔好鬧佢，係咪死梗我哋同阿啊？菲菲講得啦，我哋同阿菲菲講得啦，唔需要同呢個嘢講。阿飛啊，菲菲，飛啊，我閉咗佢咪啊！所有嘅正能量，我可以話你知，你18歲自己有思維有頭腦，邊啲啱同對，你自己都分析到出嚟。呢間屋你收翻嚟同個客講明嗱，因為之前點解俾你阿媽收，就係因為咁樣要累到你依家咁樣，依家佢仲要逼你埋呢間屋，你明唔明白？你將呢間屋嘅租金收翻嚟，當自己使用，唔夠嘅公司教學，你自己可以申請貸款。唔係，依家係咁樣啦，嗱，菲菲你聽我講，你依家咧你第一步做嘅咧就係同你嗰個養母養母繼母係嘛？你嗰個媽咪咧上到去揾個租客，第一時間你聽我講，你上去揾個租客同佢講呢間屋，你攞埋個房產俾佢講同佢講嗱，呢間屋係你嘅，咁係你嘅生母去代佢去簽嘅。依家你同生母咧已經係好少聯繫噶啦，個人原因唔使講咁詳細嘅。咁以後嘅租交翻俾你又得噶啦，因為你有證據證明嗰間屋係你嘅，係咪？咁到期你又唔租啦，換晒啲鎖佢就算啦。係啊，你嗰個生母拉黑佢啦，你人哋啲嘢理唔到咁多噶，即係嗰啲，即係你越同佢糾纏，你誠心都係衰氣嚟嘅。我不如咁樣啦，我放咗佢生母落去啊，好唔好啊？你哋同唔同意啊？同意嘅打個一啦。放佢落去啦，放佢落去啦，係啊。同阿菲菲好好傾下嘢，教佢以後條路點行。同你嗰個生母，唔係同你嗰個繼。係咪叫繼母啊？你嗰個媽咪咧，養母係我媽咪啊。唔係，你養母係咪依家收自己屋租，仲係你生母收？以前係我嘅生母收，而家係我嘅養母嚟收㗎。咁咪啱咯。養母收咪得咯，咁咪啱咯。唔係啊，Sam 哥，佢嗰個養母。佢嗰個養母係好好㗎，當時佢嗰個咩，佢依家呢個娥姐嘅老公想對佢進行嗰啲乜嘢行為嘅時候，佢嗰個養母上去打餐佢啊，打到佢頭都穿啦。係啊，嗰啲可以當咗一個自衛啊，你唔好俾佢嚇到。唔係，佢係後尾跑過去打人哋嘅，可能佢驚呢個。都唔怕。你唔使驚，如果佢恐嚇你，就算佢恐嚇你，佢都會贏。其實佢呢個繼母咧，肯定係個好人嚟嘅。如果唔係嘅話，唔會咁火滾打到佢佢嗰個生母個老公打到佢頭都穿嘅，肯定係好錫佢嘅。如果唔錫佢嘅話，唔會話咁樣去將佢個頭都打穿埋嘅。最多就係拘留幾日嘅啫。如果即係話最壞嘅打算，你呢個養母都係拘留幾日啫。你放心。呢啲事咧，佢唔會連累你。2年前噶啦，Sam 哥，2年前噶啦。幾多年都唔怕，你係咁樣，即係話唔好俾佢威脅到。我哋話菲菲知，
菲菲你唔使理佢啊，菲菲你自己讀新聞專業咧，你應該知道咧自媒體嘅威力㗎。多謝用戶44嘅你。我知道，不過你唔係啊，其實小圓都係㗎，佢怕佢糾纏佢啊，真係㗎，你真係好似賣甩一個好似個冤魂咁樣冤住你係嘛？其實你都好煩㗎。刪除拉黑咯，最衰就係咁樣嘅人㗎啦。一係啊，直等你明明你拉黑佢，佢又去學校揾你，係嘛？即係又去學校揾你，好似個冤鬼咁樣去糾纏你。好似啲嘴晒其實真係嘅。你可以而且佢啊呢種人報復心好強，我都好驚佢去揾我媽咪㗎。你唔好驚，唔使驚啊阿菲菲，我同你講嘅明白嘅道理。如果你越驚，佢就食住你嘅你可唔軟弱。可以咁樣咧？菲菲，你可唔可以搬開住咧？即係多謝你哋啊！唉，我聽到希望呢個係假故事啊，小圓。你喺廣州嗰度讀書啊？廣州廣州好多唔好講邊間啦。如果咁樣嘅，算啦。你每一個我想問下你地區都好多嗰啲大學嘅，你傳媒個費用好揦嚟嘅。嗱，我女讀高三1年都要過10萬去維護啊，讀傳媒真係好揦嚟嘅。所以佢呢個養母對佢真係親生女都冇咁親㗎，小圓。我相信，我彈槍啦，我唔